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。如果你中意呢段片，可以俾個 like 我，再 subscribe 埋嘅 channel，同埋撳埋個鐘仔㗎。話說今日呢段片係有關我上次去咗國泰重新開放嘅 lounge 日蓮塘，同埋搭咗國泰嘅新商務艙 Aria Suite 嘅。日蓮塘曾經因為疫情而關閉，而家重新開返，梗係要過去睇一睇啦。咁我哋而家呢會喺日蓮塘嘅左邊開始睇起先。日蓮塘左邊嘅休息區域主打一啲中式嘅餐飲，仲會有淋浴間。呢度嘅裝修風格就係國泰貴賓室一向用開嘅木質調風格，令人睇到都覺得好舒服。入面可以休息嘅座位亦都非常之多，而家大概係下晝4點零鐘，咁會見到其實入面都唔係好多人，好快就行到過去有得飲又有得食嘅地方。呢度同玉衡堂一樣，都係有 noodle bar。佢最出名嘅一樣嘢就係佢係會有其他幾個 lounge 冇嘅一種麵，餅餅麵，係中國陝西省嘅一種特色麵食。見國泰嘅 promotion 仲話對 bridge 入面係會有陝西特色嘅肉夾饃，不過我嗰日就見唔到啦。除咗可以喺 noodle bar 攞到一啲點心同埋即整嘅麵食之外，隔離亦都會有一啲中式嘅熟食可以俾你自己去畢嘅，而且隔離仲會有一啲中式糖水、涼拌小食同埋甜品。喺 noodle bar 嗰度再向前走，其實前面仲係有好多嘅座位，咁我哋會見到呢度嘅位置其實景觀呢同前面一樣都係非常之開揚。呢個時間仲要冇乜人，都真係幾清靜㗎。我嚟到嘅時候，百味坊未開放，我諗我講嘅肉夾饃應該係喺呢度可以食到。順帶一提，The Bridge 係有淋浴間㗎。而家我哋就一齊去睇下 The Bridge 右邊嘅 area 啦。咁呢度呢，就係主打一啲世界美食，同埋有一個酒吧。呢種日系嘅裝修風格，我都真係幾中意。無論係左邊定還是右邊嘅 area，都會有呢一類型嘅房仔，私隱度都幾高㗎。呢個私隱度特別高嘅地方，好似就係頭等艙同埋鑽石卡會員嘅 area 啦。好快就行到去有嘢食嘅 area 啦。咁呢度其實會見到啲座位呢都整到好似個 canteen 咁樣。一齊嚟睇下有啲乜嘢食啦。咁會見到一開始嘅嘢食呢，都係偏向日式風味嘅美食嚟嘅。呢個炒飯睇落去都好靚仔。咁隔離亦都會有照燒雞肉。再隔離就會有啲餐湯、麵包、水果、餅乾等等，咁亦都會有一啲焗嘅撻，同埋呢就會有一啲西式嘅點心。呢啲焗嘅熟食細細份，唔會好飽。然後仲會有沙律，有一啲水果甜品。同埋例牌每一個餐飲區域都會有嘅自助水吧。再向前行就會係恬靜間。出面就係油鹽吧，你可以喺呢度拎到一啲助走嘅小食，仲可以一路望住機場嘅停機坪，一路飲即沖嘅特製飲品。去到 The Bridge 嘅時候，其實我都唔係好肚餓，所以我都係喺中式嘅餐飲區域嗰度拎咗少少嘢食，咁就試咗佢叫做比較特色嘅餅餅麵啦。咁味道其實都唔差嘅。呢個 lounge 嘅嘢食種類都幾多，不過如果你同時又想食中式又想食西式嘢食嘅話，咁就要行得比較遠啦。hea 咗一陣就上飛機啦。咁今次我係特登揀咗 CX161 由香港飛去悉尼嘅新商務艙 Aria Suite 嘅。成個商務艙嘅色系都係用咗一啲比較典雅嘅低飽和度啡色，咁就摒棄咗以前國泰傳統嘅綠色。重點就係佢哋呢個24寸嘅屏幕真係非常之正啊！
張台上面嘅櫃仔入面都係有佢哋嘅earphone啦，有支水啦，同埋仲有一塊鏡仔。張台亦都有個無線充電嘅位置，不過我部手機就成日 detect 唔到佢呢個位啦。呢度亦都比原本嘅商務艙多咗一個暗格，不過位置嘅大小大概就可以擺到一部手機或者太陽眼鏡。呢度仲有一個可觸式屏幕，可以俾你調節椅背嘅角度，而且你亦都可以通過呢個可觸式屏幕呢去校你張凳嘅一啲暗燈啦，或者閱讀燈嘅。充電嘅位置仲有 Type-C 插頭位，好平。呢度亦都有一個三角形嘅收納空間，咁比以前嘅機呢多咗個蓋。呢部24寸嘅屏幕，佢係比以前嗰一部更加 sensitive 啦，用起上嚟都好 smooth。唔單止個 mon 啊，其實佢嘅 remote 呢個使用感都係好好噶，比以前嘅舊商務艙呢嚟得真係好好多。除咗個 mon， 其實呢個 remote 呢亦都好好用噶喎。咁點好用法呢？除咗可以校電視嘅頻道之外啦，咁其實亦都可以撳個掣，咁佢就會自動幫你調校啦。你睇戲或者食嘢呢，佢認為最佳嘅角度。Aria Suite 一個好 fancy 嘅位就係佢終於加上咗呢一道好尊貴嘅門啦。咁有咗呢道門之後呢，其實成個艙嘅私隱度都高咗好多啊。不過呢一道門啦，就要喺 take off 咗之後先至可以關嘅。咁 landing 嘅時候呢，亦都要打翻開呢一道門。同舊商務艙有啲唔同，今次佢嘅餐台呢係喺電視機下面嗰度呢拉出嚟嘅。咁一樣啦，都係好大張。咁我哋一齊開箱一下佢呢個過夜包啦。咁我今次拎到嘅係深藍色嘅過夜包，不過其實我已經集齊晒4隻新嘅顏色噶啦。咁入面呢，都係會有漱口水啦、牙膏、牙刷啦、一啲保濕噴霧、一啲 body gel、body lotion， 仲有耳塞同埋眼罩。由香港飛悉尼呢係會提供2餐嘅，咁今次就係會有晚餐同埋早餐。咁早餐嘅話呢，你可以喺瞓覺之前先填好，然後呢就俾空姐或者空少。咁亦都有好多酒水啦，不過我都係冇飲到嘅，我都淨係飲佢嘅特調飲品嘅啫。如果你係搭長途機嘅話，其實你可以提前幾日去國泰個 app 呢去揀定你第一餐嘅主菜去食啲咩嘅。咁我今次呢就揀咗鱸魚啦。咁其實呢隻魚呢個肉質比較實，但係味道都幾唔錯。因為太眼瞓，今次就唔食甜品了。瞓低咗之後，佢腳部嘅空間對於我呢個1.6米嘅人嚟講呢，都只係啱啱好。不過可以180度瞓低，我都已經好開心啦。呢程機大概可以瞓到4個零5個鐘。咁我醒咗之後，空姐都好快手咁樣拎咗我揀好嘅早餐俾我食。咁我梗係嗱臨快啲飲翻杯咖啡，提下神同埋消下腫先啦。咁成個早餐呢，其實最好食就係呢個牛角包同埋嗰個蛋嘅奄列啦。食完早餐之後，發現仲有1個零鐘就到達悉尼，咁我就嗱臨走去廁所換翻啲冬季嘅衣物先。成個廁所都好闊落，咁都好方便我哋去換衫。咁牆上面呢，亦都會有掛衫嘅地方，仲有一塊全身鏡俾你整理下衣物。無論係沖廁定係洗手，其實都使用咗非觸式設計，呢一點我就相當欣賞啦。化好個妝就到達悉尼啦，唔知你哋覺得 Aria Suite 如何呢？歡迎你哋留言話俾我知，下次見。